第10條題目 long-head probability 嘅第2條啊，咁第9條問咗 Poisson，咁呢條你梗係問 normal 啦。咁呢條咧前半 part 冇乜特別，但係後半 part 咧就有少少新意嘅。咁啊先睇咗前半 part 問啲咩先。今次俾嘅情景咧就係咖啡店入邊用咖啡豆嘅重量啊，咁就係 follow normal distribution 啦。咁但係今次咧 mean 同埋 SD 咧都係冇俾到嘅。咁所以咧，你就需要透過題目俾你嘅 probability solve equation 再去計翻嗰個 mu 同埋 sigma 啦。咁呢個就會係 A part 問你嘅嘢嚟嘅。咁都相對地 standard 嘅。咁但係呢一隻調翻轉俾咗 probability 查表嘅玩法咧，就好多時都會有啲同學寫得唔係幾好嘅。首先我哋要做嘅嘢就係俾咗2個 probability 俾你啊嘛。我哋將呢2個 probability 用翻嗰啲 notation 寫翻出嚟先。好啦，咁佢就話多過2公斤嘅咖啡豆嘅 probability 就係0.9332，咁通常我都唔會 let 啲random variable 俾佢㗎啦，直接寫 set 啦，大過2減 mean 除 SD， 咁就會等於翻0.9332嘅。跟住咧，第二個咧佢就話係少過less than 2.2 kg 咧，就會係0.2266嘅，咁啊同上邊嗰一行都差唔多嘅寫法嘅啫。咁呢個咧就會係0.2266咁樣。咁跟住就要透過呢2行去砌翻2條 in terms of mu 同埋 sigma 嘅 equation， 咁我哋就可以 solve 咗佢啦。咁但係去砌 equation 之前，首先你應該要將呢2個嘅 probability 化翻做可以查到表嘅 probability。嗱，何謂可以查到表嘅 probability 咧？呢個0.9332係查唔到表嘅，因為你可以想象到 set 大過某個數去到0.9咁多喎。如果我哋畫翻個 normal distribution 嘅 curve 喺度，0.9幾，跟住呢度係大過嘅，即係喺嗰條線嘅右手邊係0.9，咁嗰條線一定喺呢一邊嘅。咁個0.9幾就係講緊呢一度嘅 probability。咁呢個梗係查唔到表啦。你需要做嘅嘢就係將佢間翻做淨係呢個部分嘅嘢。換言之，即係減翻走呢一度嘅0.5，咁你先至查到表噶嘛。咁所以你要做2樣嘢啦。第一，右手邊咧就減0.5，左手邊咧就用翻呢啲 P 嘅 notation 去寫翻呢個範圍嘅 probability。咁呢個範圍應該點樣寫咧？嗱，呢個位置就應該係2減 mean over sigma 嘅。所以其實你畫翻呢幅圖出嚟，你就想像到㗎啦。呢個2減 mean over sigma咧，根本就係負數嚟嘅。咁陣間我哋去查表嗰陣就要小心自己補翻個負號俾佢啦。咁然後呢個範圍咧，應該係佢係細啲，佢係大啲嗰個，所以我哋陣間就要寫 probability of 2減 mean over sigma 就細個 set，跟住細個0，咁啊有冇等於都冇乜所謂嘅。咁呢個位就應該會係0.9332，再減翻0.5，所以就會係0.4332嘅。咁到另外一個啦，另外一個咧就係細過某個數，即係攞條線嘅左手邊，左手邊只係一個0.2幾嘅數，唔夠0.5嘅，咁所以我就肯定咧應該係大概又係呢啲位啦，又係負數嚟嘅。咁個0.2266就係講緊呢個位置嘅嘢。咁將佢變翻做可以查表嘅 probability 就應該係又係呢個位置啦。咁但係今次就唔係減0.5啦，就調翻轉攞成個嘅0.5，再減翻走呢度個0.2266。所以咧，我哋就可以話呢個範圍嗱同上邊差唔多嘅啫。我指個 left hand side 差唔多 ，right hand side 咧就要用翻0.5減翻0.2266啦，咁就會計到0.2734嘅。咁通常啲同學容易錯嘅就係呢一行啦，即係呢2行就點都啱嘅，個 right hand side 啦點都啱嘅，但係個 left hand side 咧就好容易寫得唔好嘅，最常犯嘅錯誤就係例如會寫咗呢個做0，跟住呢個2.2減2啦，2減 mean over sigma 咁樣，咁啊慘啦！如果你呢一行練唔到氣嘅話咧，我唔知你下邊就算你計得啱都好，佢都有權唔俾個翻 answer 翻俾你嘅。因為你呢一行真係寫咗啲錯嘅嘢啊嘛，咁佢當你係 wrong method 咁咪唔俾個 A 分咯，佢絕對可以咁做嘅。咁所以我嘅忠告就係，如果你對呢一行唔係太有信心嘅話咧，寧願唔好寫，寧願唔好寫。
呢一行咧，其實通常都冇 M 分嘅，咁但係我自己嘅習慣咧，都一定會寫翻呢一行嘅，因為你有責任 present 俾人哋睇，我將個 probability 化做一個查表查到出嚟嘅數字啊嘛。咁所以呢一行咧，我就覺得寫咗會好啲。咁但係通常都冇 M 分嘅，所以唔寫其實唔會扣分嘅。只要你嚟緊呢一行寫得啱就 OK 㗎啦。攞住個0.4332去查表咧，你就應該會查到1.5嘅。但係啱啱都講過啦，因為呢一個係負數嘅關係，所以你要人手報翻個負號俾佢嘅，就會係-1.5。然後下邊嗰個咧2.2先啱。咁你查表就會查到0.75嘅，咁又係一樣啦，負數嚟嘅，咁所以呢個咧就會係-0.75。跟住咧就自己 solve equation 啦。咁呢個其實你直接如果撳到嘅話咧，你可以直接攞呢個去 dot program 嘅。咩意思咧？即係你可唔可以心算化到呢條 equation 叫做 μ 減1.5個 sigma 等於2，呢個咧就會係 μ 減0.75個 sigma 就會等於2.2咁樣。咁你咪直接撳 program 去計咯，反正你 M1 嚟啊嘛，你 solve 呢啲 linear equation 都肯定冇 M 分㗎啦。如果有 quadratic 嘅，另計 quadratic 一定要寫翻 solving 嘅 step，呢啲可以唔使。咁你自己心算到呢啲嘅，你咪直接撳咯。如果唔得嘅，你咪寫翻呢堆嘢落份卷度，跟住再去撳咯。咁啊，無論如何啦，你應該就會撳到咧個 mean 咧就會係2.4嚟嘅，但係 sigma 咧就會係一撇爛數嘅。咁所以咧題目係有提到 exact value 呢個字嘅。基本上你見到 exact value 咧都要提高警覺㗎啦，即係話你計到嗰個 mean 或者 sigma 有最少一個啦，會係一撇爛數嘅。咁但係放心，呢個你應該輕鬆化到做分數嘅。於是咧就會發現佢係4/15嚟嘅。咁啊輕鬆搞掂㗎啦。咁呢條咧其實都多㗎，3分㗎。咁3分咧，如果你要我估咧，我就估可能係用呢啲 notation 寫到是但一行有1M 啦，跟住咧做啱查表嘅動作又係是但一行有1M 啦，跟住兩個答案啱晒就攞到最尾1A 咁樣咯。嗱不過考完之後咧都有人問過一個問題嘅，就係點解呢條可以叫做 exact value of mu and sigma 咧？嗱即係咩意思咧？就係睇下你嘅 interpretation 入邊呢個同埋呢個究竟圈住佢先。究竟佢哋係唔係 exact value 咧？其實好尷尬嘅呢樣嘢，因為你可以想象到你查表咧，查到個 4DP 嗰個數，其實大家都知道嗰個係 approximate value 嚟㗎嘛，即係我唔會話佢個實際嘅數值就啱啱好係呢個嘅，所以嚴格嚟講咧，佢係 approximate value 嚟嘅。咁我由一個 approximate value 嗰度得出一個咁樣嘅數值，我仲可唔可以叫佢做 exact value 咧？咁呢個就係呢個比較尷尬嘅位嚟嘅。嗱不過坦白講啦，咁喺啲考評局嘅 seminar 嗰度咧，咁啲相關人士有講過喺 M1 嘅 exam 入邊咧，我哋 assume 咗呢啲係 exact value 嚟嘅。即係你當係一個不完美嘅諗法啦，咁但係因為佢如果你唔當呢個係 exam value 咧，你好難計呢啲嘢，咁所以以 M1 嘅 exam 嘅角度嚟講咧，我哋可以全部當呢啲係 exam value 嚟嘅，咁所以就會解釋到點解你有時睇下啲舊嘅 past paper，可能你睇2024啦，有一條係計又係啲用 normal curve 跟住去計啲 area 咁樣嘅 probability，咁嗰條咧你見到佢啲答案係寫 exact value 嘅，咁所以就係喺佢嘅 interpretation 入邊可以當呢啲係 exact value 咁樣去處理。咁如果用呢個角度去睇咧，咁呢一 part 咧就冇問題嘅。好，咁啊繼續睇埋個 B part 啦。B part 咧就送嘅。首先佢就問你咩係或者 ordinary 啊，咁啊睇翻題目先啦。ordinary 咧就係講緊如果嗰一日用嘅咖啡豆係 between 呢一個範圍嘅，咁就叫做 ordinary。咁佢直接問你 ordinary 嘅 probability，咁就咁查表嘅啫噃。咁所以咧，我哋個 required probability 佢就應該會等於2減翻個 mean，咁今次我哋計咗啦，跟住咧就 over 翻個 SD，咁就會係4/15嘅，哇有啲逼啊嚇。咁 between 有冇等於啊？應該冇乜所謂嘅，咁我就當佢有啦。跟住咧另一邊咧就係幾多話？2.72嚟嘅，好，咁所以咧就係2.72，又係減翻個 mean，跟住除 SD，咁樣啦。
咁啊唔使擔心啊，雖然呢嚿嘢網絡分數嚟嘅，但係你撳完之後咧係會出到一個斷到尾嘅點數嘅，仲要係好靚仔下嘅，-1.5，跟住至到1.2。咁啊查表啦，咁啊於是咧查到兩個數啦，應該用1.5查咧就會查到個0.4332。其實你上面做過嘅個0.4332係呢個1.2你要再查嘅啫，咁你查出嚟咧就會係0.3849嘅。咁於是個最後答案咧就會係0.8181啦。咁咪就係啦，如果你有睇過 marking 咧，呢類型嘅題目，你見佢最尾都係寫等於嘅，就唔係寫約等於嘅。咁所以就係用翻我啱講嘅説法啦。以考評局嘅世界觀嚟講咧，佢當呢啲係 exact value 嚟嘅。好，咁咧成條數已經搞掂咗5分啦。咁呢度2分，最合理嘅擺位咧就一定係呢度咁樣1分，即係 standardization 呢一步係值1分嘅，所以千祈唔好跳啊。跟住就最後答案1分咁樣啦。咁啊12分嘅題目，我哋依家搞掂咗差唔多一半啦。咁呢5分其實係好 standard 嘅，唯一有機會會伏到啲同學嘅就係呢個位唔記得加負號嘅啫。但係好慘啊！如果你呢條唔記得加負號，應該成條數會炒晒嘅。好，咁啊落去個 C part 啦。C part 咧就係我覺得呢條數有啲新意嘅地方嚟嘅。咁啊突然間多咗個人啦，就叫做 Peter 喎。咁咧佢就話啦，given that 嗰一日係 ordinary，佢有去到呢間鋪頭嘅 probability 咧就會係0.6。跟住咧下邊咧就調翻轉玩嘅，俾咗一堆咁樣嘅 events 啦，跟住又問你啲 probability 嘅。咁首先你見到呢句嘢咧，其實應該都 feel 到呢條數係想考你 tree diagram 㗎啦。即係 based on 佢 ordinary 定係 not ordinary，我哋就再細分啲 case 啦，就係佢有去呢間鋪頭定係冇去呢間鋪頭咁樣咯。咁所以因為我而家解緊呢條數啦，咁所以咧我就先畫個 tree diagram 俾你望一望啦。如果你自問做得熟嘅話咧，係可以唔使畫呢個 tree diagram 嘅。咁個 tree diagram 咧就係首先嗰一日係唔係 ordinary 先啦，因為佢呢個情景就係喺 ordinary 嗰度再細分噶嘛。好啦，咁首先呢個就係當係 ordinary 啦，咁呢一個咧就係 not ordinary 啦。咁 ordinary 嘅 probability 我哋啱啱計咗噶咯喎，應該會係0.8181嚟嘅。咁 not ordinary 咧就應該係用翻1減翻呢一個數啦，咁都唔難計到嘅，應該會係0.1819啦。跟住然後再細分啦。咁咧，如果佢知咗係 ordinary，咁 Peter 有 visit 到嘅 probability 咧就係幾多啊？0.6嚟嘅，喺呢度0.6。跟住如果係冇 visit 到嘅個 probability 咧，應該就會係0.4咁樣啦。咁但係依家條題目咧就淨係俾咗咁多資料俾你嘅啫，呢度咧你會見到係冇俾到嘅。咁所以一陣間就會你睇完個 C2，你就會明點解佢唔俾呢一度㗎啦。咁我哋依家用住咁多嘢先啦，咁啊計唔計到個 C1咧 ？C1 問你啲乜嘢啊？佢就話一個星期有7日，話明俾你聽7日啦，方正你唔知一星期有7日，7日入邊都要係 ordinary 嘅，跟住咧同埋喺呢7日入邊，佢有去到間鋪頭3日 ，exactly 3 days。哦，咁所以其實我哋唔使理下邊嘅，係 C1唔使理下邊住，因為佢話咗俾你聽，要你計7日都係 ordinary 嘅 probability 啊嘛。咁所以你望住呢個 tree diagram 就好容易理解㗎啦。我哋要7日都中晒呢一個，然後喺嗰7日入邊有3日要中到呢一個，4日要中到呢一個。咁所以 C1 我哋計個 required probability 咧就簡單嘅，就係首先我哋要將個0.8181 8次方咗7次方咗佢啦，跟住唔係加成嚟嘅，跟住同時喺呢7日入邊有3日中呢個，4日中呢個，所以咧你會 feel 到係一個 binomial 嘅 distribution 啦，就會係7C3，跟住咧有3日中到0.6，剩低個4日咧就係中0.4，即係1減0.6啦，咁樣。咁啊，剩低嘅嘢就撳機嘅啫，咁呢嚿嘢都好容易撳噶啦，撳到出嚟咧就會係0.047幾嘅。咁啊又係啦，我唔知道下邊用唔用得着呢粒數嘅，所以我抄足啦，0.0475咁樣。咁啊成 part 7分嘅，咁呢 part 咁簡單都好難會多過2分㗎啦，咁所以應該就會呢度1M 呢度1A 咁樣啦。咁呢
1m 就係講緊呢 part 應該要完全啱晒嘅，因為個0.6係佢呢一 part 先俾你嘅嘢㗎嘛，咁你冇可能錯㗎啦。咁譬如呢個0.8181，你就應該要攞翻上邊呢個答案啦。即係如果你呢一個答案錯，你將佢照抄翻落嚟，呢一分 M 分攞到嘅，咁但係呢分 A 分就當然攞唔到啦。跟住就做成條數最有新意嘅地方啦，就係第2 part。好，咁第2 part 咧就俾咗個 P 喎，P 係咩嚟嘅咧 ？P 就係 given that 佢有去到間鋪頭嗰一日係要 ordinary 嘅 probability。咁你會發覺呢個 P 咧就唔係呢一度嘅嘢嚟嘅。嗱，我哋諗清楚先。如果我將呢一度再 copy 多一嚿落去，咁呢個 probability 如果我用文字去表達，其實係乜嘢嚟嘅咧？係 given that 嗰一日本身唔係 ordinary。但係同時佢有去到呢間鋪頭嘅 probability，即係你 given 嗰個 condition 係 not ordinary 噶嘛。咁但係呢度個 P given 嘅嘢就係佢有 visit 到喎。咁你會發覺喺呢個 tree diagram 嗰度咧，你唔可以直接咁樣睇到佢有 visit 到嘅 probability 係幾多，因為有兩個可能噶嘛。visit 得嚟可以係 ordinary，跟住佢有 visit，同埋 not ordinary 地佢有 visit。咁所以咧，如果你要喺呢個 tree diagram 度睇 visit 咧，應該就係呢兩條路加埋嘅。咁即係話原來我哋依家知道嘅就係呢兩條路加埋嘅嘢咧，就係 P。跟住再睇下第一 part 問你啲咩先，佢就話咗俾你聽個 P 係0.8嘅。咁呢一隻嘅問法啦，我會話同舊年2024嘅第2條有啲似嘅，咩 Orchestra 嗰條嘅。嗱，有興趣嘅可以睇翻啦。咁舊年我都有拍到嗰條嘅題解片嘅。咁喺嗰條片度我都有講過嘅，就係呢類型嘅題目咧有2大類嘅處理方法。先講咗第一類先，第一類嘅處理方法咧就係用呢一個 tree diagram 去諗。咁呢個 tree diagram 咧，依家有一個 unknown 喺呢一度嘅。咁有個 unknown 喺呢一度咧，我就 let 呢一個 unknown 做，譬如話做 Q 咁樣啦。咁跟住咧就透過題目俾你嘅 information 去計翻呢個 Q 出嚟，即係依家題目俾咗呢個0.8噶嘛。咁一陣間咧我就砌一個 left hand side 係有 Q 嘅嘢，跟住個 right hand side 係0.8，咁我哋就計到㗎啦。好，咁我哋試下講咗呢個做法先。咁首先我哋就 let Q be 乜嘢咧？嗱，你可以寫呢一個嘅，咁但係如果你嫌呢個唔夠清晰咧，咁其實你可以用翻題目寫嘅類似呢啲咁樣嘅字眼去講啦。咁就係 P， 唔係 sorry，Q 係咩咧？就係 Q be the probability that Peter 係有 visit 到嘅 visits the shop 就 on a certain day 啦。但係唔係就咁嘅喎，佢係一個 conditional 嘅 probability 嚟嘅，所以我哋要寫翻清楚係 given that 嗰一日 is not ordinary。好，咁樣啦。咁我哋叻咗呢一個做 Q 之後咧，我哋就諗下點樣由呢一個 tree diagram 嗰度製作到呢一個0.8出嚟。啊，首先我寫翻清楚啦，呢個我哋叫做 Q，呢個我哋叫做1減 Q 咁樣。好，咁咧 given that 佢有 visit 到間鋪頭嘅，咁有 visit 到嘅 probability 啱啱都講過㗎啦，就係由呢個加呢個所組成嘅。咁呢嚿嘢就當然擺喺個分母嗰度啦。咁然後分子咧應該就會係 ordinary and 佢有去到間鋪頭。咁喺呢個 tree diagram 嗰度，我哋好容易睇到㗎。ordinary 乘呢一個咪就係佢嗰日本身 ordinary，同時佢有 visit 到間鋪頭嘅 probability 咯。咁所以呢隻咧就係最基本嗰啲 tree diagram 嘅玩法啦。我哋就係將呢兩個乘埋，跟住 over 呢兩個乘埋，加呢兩個乘埋，咁都常見嘅。咁於是我哋就可以話0.8181再乘以個0.6，再加翻0.1819乘個 Q， 跟住咧個分子就會係咁0.8181乘以0.6。咁就呢堆嘢咧就會等於翻個0.8
咁用呢一個資料咧，我哋就有辦法可以計得翻個 Q 出嚟啦。咁呢嚿嘢叫計個 Q 啊，照道理唔難嘅，成堆嘢乘上去，將個0.8除翻落去，跟住再調個位嘅啫。咁啊，詳細撳機嘅過程唔多講啦。嗱，如果你冇信心就咁喺呢一度用計數機 solve 咧，咁你咪自己調下位，跟住再寫翻啲 probability 出嚟咯。咁但係我自己做咧，我就一嘢計嘅啫。我做緊嘅嘢就係攞呢個除0.8。跟住再呢堆嘢喺晒呢度啊嘛，跟住就減呢個，跟住再除呢個咯。咁你讀得 M1 咧，如果你 aim high 嘅話咧，呢啲位真係唔可以寫太多 step 嘅。你寫得太多咧，你份卷一定做唔切嘅。依家啲卷越出越煩。咁呢嚿嘢咧計出嚟咧就轉唔到做份數嘅，所以我哋只可以用個 approximate value 去寫㗎啦，0.674幾咁樣嘅，應該計到呢個數嘅。好。咁計到呢個數之後咧，我哋就已經有晒成個 tree diagram 嘅 full picture 啦。咁跟住其實佢問你乜嘢 probability 咧，你都一定計到㗎啦。跟住佢問你啲乜嘢咧？Given that佢冇去到間鋪頭嘅，咁冇去到間鋪頭可以點樣砌出嚟啊？就應該係呢個同埋呢個啦。咁呢兩條路加埋，我哋陣間就會擺喺個分母嗰度嘅。跟住分子咧，佢就要你計翻嗰一日係 ordinary 嘅 probability，咁即係話冇 visit and 佢係 ordinary。咁所以同呢度個 logic 好似嘅，不過我哋由呢兩條變做呢兩條咁解嘅啫。所以咧，我哋計個 required probability， 佢就應該會係先計咗佢 in general 唔會 visit 嘅 probability 啦，咁就會係0.8181乘0.4，再加呢個乘呢個。於是咧就寫喺下邊啦，0.8181乘以0.4，跟住就再加翻0.1819，跟住咧就乘以1減翻我哋啱啱計到出嚟嘅呢一個數，然後分子咧就攞翻0.8181乘以0.4，因為佢係問 ordinary 嘅 probability 啊嘛。好，跟住呢堆嘢撳機撳完出嚟咧，你就會得到呢個數啦，0.8幾嘅，就會係0.8468啊左右。咁我抄晒成段啦，因為又係我唔知道下邊用唔用得着呢一粒數嘅。咁樣啦。咁點解我話呢一 part 相對地有少少新意咧？就因為好少會呢啲 normal distribution 再撈埋呢啲咁elementary 嘅 tree diagram 嘅題目嚟問嘅。不過講真，呢一 part 我諗你正常可能 aim 緊個 level 4，甚至乎 aim level 3咧，我覺得都有機會做到呢啲嘢嘅，即係唔算話太複雜啲，比較標準啲嘅程序嚟嘅。成條數最有新意嘅咧係喺最尾嘅呢一 part， 係啦。咦，我寫翻清楚先，呢個應該係C2嘅第一 part 嚟嘅。咁有新意嘅位咧就係 C2嘅第二 part 啦。佢就無啦啦問喎，究竟 P 可唔可以係0.7咧？咁啲真係比較底子弱啲嘅同學，唔好話底子弱啲啊。其實就算你 aim high 嘅咧，你望到呢一 part 可能都會呆一呆嘅。即係咁點解 P 唔可以係0.7或者可以係0.7咧？即係你第一下你 feel 落可能會覺得，喂唔係喎，P 係 probability 嚟㗎嘛，咁 probability 就梗係0至到1㗎啦。咁點解好地地好似佢會講到有啲額外嘅限制咁樣嘅咧？嗱，首先呢條數，如果你俾我估嘅話，個答案應該係 no 嘅，因為如果係 yes 嘅話，咁好悶啫。你上邊呢一個計到啲嘢出嚟，咁其實佢 somehow 應該係 possible 㗎嘛。上邊嗰個 possible，呢個又 possible，咁咪所有嘢重複一次。咁所以我估咧，呢嚿嘢應該會係 impossible 嘅。咁但係你又要諗下啦，咩時候會係 impossible 咧？點解會 impossible 咧？咁你應該都諗到嘅 impossible 咧，其實就係你計到一啲 probability 係大過1，或者 probability 係細過0嘅嘢。咁你計到呢啲嘢，咁咪即係 impossible 咯。咁但係 P 呢個數值咧就介乎0至1嘅喎。咁點解有機會會 impossible 咧？其實就代表因為我攞個0.7去計其他嘢嗰陣，有機會會出到呢啲大過1或者細過0嘅嘢。咁呢個係我第一樣會諗嘅嘢啦。跟住第二樣會諗嘅嘢啦，就係咁我計邊嚿嘢有機會會出到呢啲大過1或者細過0嘅嘢咧？喂，我唔知嘅。
咁但係你走投無路之下，有冇啲方向可以做下咧？咁最起碼我哋咪試下用翻呢度嘅嘢再玩多次，就睇下發生咩事咯。咁一做落去咧，你就發覺出事㗎啦。好，第二部分，如果我哋將呢一度嘅嘢重複一次，嗱個 Q 我唔再 define 啦，因為我第一 part define 咗咧，我呢一 part 可以唔 define 嘅。咁如果我將呢一個0.8換做0.7嘅話咧，咁你一計個 Q 咧，就發覺成條題目已經做完嘅，因為你會計到 Q 嘅數值咧會係大過一嘅。好啦，又係將0.8乘0.6再除翻呢一個0.7，跟住咧就再減翻呢一撇嘢，跟住就再除翻0.1819，你會發覺呢個數咧計出嚟會大約係1.1幾嘅。咁啊冇得傾啦，呢嚿嘢大過一㗎咯喎，咁所以咧冇可能。咁佢問你係咪 agree 嘅，咁你就答翻人哋 disagree。咁啊搞掂㗎啦，成條數其實你都三行做完㗎啦。咁但係你諗唔諗到咁樣做係另外一回事啦。咁我只可以話你真係諗唔到嘅，咪試下將上邊嘅嘢再做多次，睇下發生咩事咯。即係佢第一 part 點解要問你一個咁樣嘅 probability 咧？其實就係想引導你去做呢啲步驟啫嘛。咁呢一啲步驟其實就提示咗你喺第二 part 嗰陣咧，都係要做翻一樣嘅嘢。咁但係你就會計到一啲同條題目有矛盾嘅 situation 啦。所謂嘅矛盾就係講緊個 probability 係大過一咯。好，咁咧估埋啲分數先，七分入邊呢度食咗2分，即係剩翻5分。咁5分嚟講咧，我估上邊做咁多嘢應該都值3分嘅。咁所以咧，我估計就係呢度可能值1分，跟住呢度計個 required probability 值1分，最後答案1分咁樣啦。咁下邊嗰2分咧，我估就係你要做到呢堆嘢啦，即係你 prove 到一個 probability 係啲 impossible 嘅嘢，即係大過0或者細過1啦。跟住就 disagree 咁樣1分。咁又係呢1分要所有嘢啱晒先攞到啦。咁樣，嗱條數未講完嘅，因為咧我相信就算你考嗰一刻你識做呢條數咧，我夠膽講應該超過一半嘅人咧係唔明呢條數發生緊啲咩事嘅。即係你淨係會計到一啲大過1嘅 probability，但係可能都係會唔明，咁點解無啦啦我會計到一個大過1嘅 probability 先？究竟係啲乜嘢嘅限制令到個 P 唔可以係0.7咧？咁所以跟住落嚟咧，我就會講呢條數嘅 method two。咁 method two 咧寫埋出嚟咧，應該就會比較清晰啲㗎啦，就會明點解個 P 唔可以係0.7㗎。好，首先我將呢個咁樣嘅 tree diagram copy 咗去後邊先。擺上少少，好咁樣。咁啦，啱啱咧做過sorry 呢一 part 嗰陣咧都有講過呢啲咁嘅題目咧有2大類嘅處理方法。第一個就好似啱啱講嘅 tree diagram 啦，第二個咧就係我哋去 let 翻一啲 events 俾佢 let 完啲 events 之後咧，我哋就可以用嗰啲 PAPB 啊嗰啲咁樣嘅 formula 咧去處理呢類型嘅題目㗎啦。所以我哋不如咁樣啦，我哋 let 呢一個 event 叫做 R 啦，費事寫 O，驚你當咗係0啊。咁呢個 R，咁下邊嗰個咧應該就會係 not R 咁樣啦。跟住咧 V 就照攞翻個 V 字啦，我哋叫呢個叫做 V。咁呢個咧就叫做 V not 咁樣啦。跟住呢個都係一樣啦，呢個就係叫 V 同埋 V not 咁樣啦。好，咁你唔好就咁寫落個 tree diagram 嗰度喎，我哋應該要 define 翻俾佢㗎。咁所以我哋就要 let 清楚啲嘢啦 ，let 翻個 R 就 be the event。events of 乜嘢咧？就係 a certain date is ordinary。跟住同時咧，我哋要 let 埋個 V 啦，就 let V be the event，就係佢有 visit 到間鋪頭嘅，所以我哋就會話 Peter visits the shop on a certain date。好，咁樣。咁跟
跟住 let 完啲 event 之後咧，我哋就嘗試去用翻題目俾你嘅資料，跟住再用翻啲我哋 let 咗嘅 symbol 去寫翻啲 probability 出嚟先。即係點啊？例如呢一個0.6係咩嚟㗎？就係 given that ordinary 即係 R 啦，given R 我哋 V 嘅 probability 咧就係0.6，所以我哋就可以話啦 probability of V given R 就會係0.6。仲有冇嘢俾咗你咧？嗱，第一 part 當個0.8俾咗你㗎咯噃，所以咧個0.8就係 given that V 發生咗，R 都發生嘅 probability，所以呢個就會係調翻轉嚟寫啦 ，probability of R given V 咧就會係0.8。仲有冇其他 probability 俾咗咧？喂，係有㗎噃，因為個0.8181其實就係 R 嘅 probability 嚟㗎嘛，所以我哋寫埋喺呢度啦 ，probability of R 咧就會係0.8181。咁於是咧，我哋就用翻啲 probability 嘅公式去 KO 翻成條數啦。咁嗱，睇翻條題目問你啲咩先？題目咧就問你 probability of ordinary given that 佢冇 visit 到嘅。好，要你計呢嚿嘢。咁一陣間啊，我哋計呢嚿嘢嗰陣，你應該 feel 到個分母就係佢啦。咁計佢之前，你應該點都要有 probability of V 噶嘛。咁所以咧，第一個任務我哋就要用呢堆嘢去砌翻個 probability of V 啦。咁照道理就唔難嘅，因為我哋知道呢嚿嘢用翻啲 conditional probability 嘅公式嘅啫。咁呢嚿嘢即係佢，咁啊即係0.6啦。所以個 probability of visit and ordinary 咧，應該就會用0.6再乘翻個0.8181嘅。於是我哋就會計到個數咧係幾多咧？睇下先，撳一撳機先啦。0.6乘以0.8181就會係0.49086。跟住咧就再用呢兩個去砌翻個 probability of V 出嚟啦，就會係 probability of R and V 就 over 翻 probability of V 就會等於0.8咁樣啦。於是咧個 probability of V 咧就會等於 R and V 嘅 probability 我哋計咗啦，0.49086啊嘛，跟住 over 翻0.8。咁你會計到一撇爛數出嚟嘅，都唔算好爛啦，長的咁多啦，0.61355嘅。好，跟住咧我哋就計到佢有 visit 到呢間鋪頭嘅 probability 啦。咁跟住咧就睇翻條題目問你啲乜嘢啦。題目問你嘅嘢就係呢件事啊嘛。好，我哋將呢個搬落去先。咁啊寫清楚啦，呢個咧就係佢題目要求嘅 probability 嚟嘅，所以呢個就係 required probability。咁啊又係用翻啲 probability 嘅公式啦，呢個就會係 R and V naught，跟住再 over 翻 probability of V naught 咁樣。跟住啦，好，分子就搞掂啦，一減佢嘅啫。咁分母點算咧？sorry，我錯咗，分母搞掂咗，係啦，係個分子要諗下點樣搞。咁你見到呢個樣啊，都 feel 到係想考你嗰啲 A and B 啊，加 A and not B 啊嗰啲咁嘅嘢㗎啦。咁你會 feel 到呢嚿嘢再加翻 R and V 咧，就應該要等於翻個 probability of R 嘅。咁 probability of R 一早有㗎啦，0.8181。呢個我哋上邊都計咗㗎啦，所以我哋將呢嚿減呢嚿就可以計到佢啦。於是咧就係 probability of R 即係0.8181減翻呢個49086， 0.8181減0.49086，跟住就再 over 翻一減翻 visit 嘅 probability， 咁我哋上邊計咗㗎啦，0.613575嘅。好，咁啊搞掂㗎啦，咁啊計到咧就會係0.8468啦，即係啱啱嗰個數啦。啱翻前面算啦，喺邊度啊？喺呢度。嗱，咁呢個咧就會係用呢啲PAPB 咁樣嘅 notation 嘅做法啦。咁其實兩個做法咧各有各好嘅，即係你第一下望呢條題目咧，你未必 feel 到邊個做法會快啲嘅。咁如果你好馬後炮咁樣睇，就似乎咧呢度會寫少啲嘢。咁但係有時咧呢一個會寫少啲嘢嘅。如果你有睇翻舊年第二條嗰個解卷片咧，你就會知道呢個做法咧有時會快少少嘅。
咁但係點解我依家都要示範一次呢個做法咧？因為陣間咧我就會解釋點解呢個 P 唔可以係0.7嘅。咁用呢個做法咧，相對地會比較易理解少少嘅。咁我哋先睇翻呢部分正常做法點樣做先。嗱，咁如果你本身第一 part 係用呢一隻做法去做咧，咁第二 part 咧你又可能會有啲棘棘地嘅，即係你我話望住呢堆嘢，咁呢堆嘢究竟點樣可以幫到你做個第二 part 咧？咁我嘅解釋就係，如果你真係諗唔到嘅，咪試下將呢度嘅嘢做多次，即係其實同前面呢個思路好似嘅，又係你做下，做到某個位咧就會同題目俾你嘅嘢有矛盾啦，即係個 probability 會大過1嘅。咁又係試下照做落去咯，咁你做下咧，又係會發覺有問題㗎啦。好，咁我哋將第二 part 嘅嘢寫喺隔離啦，方便你左右可以攞嚟對。寫呢度啊，好咁樣。咁首先咧，我哋就諗翻呢個 probability of v 原本係點樣製作出嚟嘅咧？0.49086再除翻個0.8嘅。咁因為上邊呢啲我都寫得好清晰㗎啦，咁個2咧我就唔重複啦，費事氹氣啊。咁呢個0.49086咧就唔關呢個0.8事嘅，但係我計呢個數出嚟咧就關個0.8事，所以依家第一嚿會變嘅嘢咧就係 probability of v 啦。呢嚿嘢咧就會係0.49086。再 over 翻0.7，咁於是呢個嘢就要撳機啦。呢個咧就真係撳到一撇爛數㗎啦，佢就會大約咧係等於呢個嘅0.7幾啦。好，咁樣跟住啦，咦？但係佢嗱，我哋計到呢一個數好似都仲合理喎，即係佢 between 0至到1啊嘛。咁啊點啊？我哋繼續計埋落去咯。咁我哋就試下計埋呢一個啦。咁題目上邊個 part 叫你計得呢嚿嘢，應該都有啲玄機嘅。咁咧，今次冇寫 required probability 啦，因為佢真係唔係叫你計呢嚿嘢嘅。好，咁呢嚿咧又係啦，我唔重複啦，將呢嚿嘢照 copy 翻上去，不過將個0.6幾換翻做我哋啱啱計出嚟嘅嗰個0.7幾嘅啫。好，喺呢度，咁啊拆翻走呢堆嘢先啦。於是呢個咧就會係1減0.7幾嘅。跟住咧你就發覺搞掂，你會計到一個大過1嘅數嘅啦。不過今次呢個數就會同我哋啱啱 method 1計到嗰個數咧有少少唔同嘅，我哋會計到1.09幾嘅。咁所以咧呢一年考完之後咧，啲同學對答案嗰陣咧，有啲就話呢條計到1.15，有啲人就會話計到1.09咁樣。咁啊有啲人驚話自己錯咗咁樣啦，其實就唔係嘅，兩個都啱嘅，只係 depends on 你計咗邊嚿嘅 probability 出嚟嘅啫。呢個咧就係 given that 佢冇 visit 嗰陣，佢係 ordinary day 嘅 probability 啊嘛。咁但係啱啱我哋 method 1計嘅咧就係 Q 嚟嘅，就係 given that 佢係 not ordinary，而佢係有 visit 到嘅 probability。咁所以你會見到 given 嘅嘢唔同嘅，呢個 given 嘅係 not ordinary，呢個 given 嘅係佢 not visit。咁所以計出嚟嘅 probability 唔一樣係正常嘅。咁但係你一樣會計到一啲唔合常理嘅嘢，就係 probability 大過1。所以無論你用邊個做法咧，一樣會計到 disagree 嘅。嗱，咁喺再解釋即係呢個究竟點解唔可以係0.7之前，我哋估埋啲 M 分先啦。咁呢個啦，我就估呢啲位點都值1分啦，呢啲位應該值1分嘅。即係其實我用緊呢個叫做 Bayes theorem 嘅嘢啊嘛。跟住咧就應該呢度1分啦，然後呢度1分。咁跟住最尾個 part 咧，應該都係㗎啦。你 show 到個 probability 唔合理呢個位置，呢個位置值1分，跟住最後答案1分，又係 follow through 啦。好。咁但係我啱啱就話過呢個咁樣嘅做法咧，你會比較容易 feel 到點解條題目會唔合理。即係其實你去到呢一刻為止咧，你可能都唔係好明究竟佢唔合理嘅地方係邊度嘅。因為啱啱嗰個 tree diagram 咧唔係好幫到你睇嘅，但係如果你畫一個類似 Venn diagram 咁樣嘅 table 咧，就會比較 feel 到嘅。好，我哋先畫個咁樣嘅長方形先。跟住呢個長方形，首先我會將佢間做2 part。嗱，唔啱比例嘅嚇，我唔理佢啲 probability 嘅大細啦。如果呢個係 ordinary， 呢個係 not ordinary，
咁呢個就當然係0.8181，呢個就當然係0.1819啦。好，呢個冇特別。跟住啦，我再將佢再細分，下住呢兩套嘢先。如果我再將佢間啊，第一個咧就係有 visit， 第二個就係冇 visit。咁點計咧？嗱，第一嚿嘢呢個就係 ordinary and visit 啊嘛。咁我哋啱啱都計過好多次㗎啦。呢嚿嘢咧就係用0.8181乘以0.6所得出嚟嘅，所以呢嚿嘢咧係 fix 咗嘅，就會係0.49086。咁呢個就唔關嗰個 P 事嘅。咁下邊呢個關唔關咧？一樣唔關，因為呢個係 ordinary and 佢冇 visit 嘅，咁就應該係攞呢個再減翻佢嘅啫。所以呢一格咧都係 fix 咗嘅。咁呢格咧你攞翻0.8181減翻呢個0.49086，就會得出0.32724嘅。咁但係依家我所唔知道嘅 probability 就係呢兩格啦，因為我唔知道。given that 佢 not ordinary 嗰陣，佢有冇 visit 到間鋪頭嘅 probability 㗎嘛？即係其實咧，呢個如果睇翻個 tree diagram 咧，其實就係呢個 Q 嘅數值嚟嘅。咁所以啱啱我哋右手邊嗰兩格咧，一格就會叫做0.1819乘 Q， 另一格就會係呢個乘以1減 Q。咁所以我哋寫埋喺呢度咯噃。呢個就會係0.1819個 Q。呢個就會係0.1819乘以1減 Q， 好咁樣。咁但係呢一嚿嘢點樣可以幫我諗到嗰個 P 嘅可能性咧？咁我哋就要諗翻啦，其實 P 係咩嚟嘅咧？寫翻喺呢個位先。P 其實就係 probability of ordinary given that 有 visit 到。咁呢嚿嘢個 probability 係點樣計出嚟嘅咧？用呢個嚟睇咧，你就會睇得出應該係用 ordinary and visit， 即係呢嚿嘢再除翻有 visit 到嘅 probability， 即係呢兩嚿嘢嘅總和。咁其實呢一 part 我哋上面都有寫過嘅，即係我哋計個 method one 嗰陣咧，有寫過呢個應該就會係0.49086再加0.1819個 Q 喺個分母嗰度。然後分子咧就會係0.49086咁樣啦。咁但係望住呢嚿嘢，你諗唔諗得到點解個 P 有個限制喺度？即係唔係話任何數字介乎0至1都得嘅，佢唔可以太細嘅。你望住呢嚿嘢就會比較 feel 到點解佢唔可以太細啦。因為咧呢個數字唔係冇任何限制嘅。嗱 Q 咧實際上就真係冇限制嘅。Q 就係講緊佢嗰一日唔係 ordinary 嗰陣，阿 Peter 有冇去呢間鋪頭啊嘛 ？Q 咧最大可以係1，最細可以係0嚟嘅。如果最大係1係咩意思咧？不如我喺呢度寫俾你睇啊。如果 Q 等於1係咩意思咧？嗱，你可以 pause 咗條片諗下 Q 等於1代表啲乜嘢 ？Q 等於1咧就係代表如果嗰一日係 not ordinary。如果嗰一日唔係 ordinary 嘅話咧，咁阿 Peter 咧就一定會 visit， 或者我寫個 must 字喺度咧，一定會 visit 嘅話，咁個 probability 咪就係1咯。寫埋一隔離先，如果 Q 係0嘅話咧，就啱啱相反啦。如果嗰一日係 not ordinary， 咁阿 Peter 咧就一定唔會去嘅 ，must not visit 咁樣。咁我哋又試下睇下啦，喺呢兩個情況下，我哋計到嗰個 P 嘅數值會係幾多咧？如果 Q 係1嘅話，咁就即係話當呢嚿嘢個 Q 換做1嗰陣啦，咁我寫喺呢度先。咁 P 咧就會等於呢嚿嘢，但係我將個 Q 換做1，有冇位啊？隔離唔係好夠位，我將佢搬落去先。咁呢嚿嘢咧，你撳機咧就會撳到大約係0.72左右嘅。
咁其實你可能心水清嘅同學，你望到呢一句都知咩事㗎啦。好，計埋下邊嗰個先。下邊嗰個咧就係將個一變做零。咁呢個變做零咧，即係呢個 term 消失咗，剩翻嘅就係呢嚿嘢自己除自己。咁個答案就當然係一啦。咁點解呢個答案係一咧？你諗翻呢句嘢啦。如果嗰一日 not ordinary，佢係一定唔會去呢間鋪頭嘅。咁調翻轉嚟講，咪即係話，如果佢去咗呢間鋪頭嘅話，嗰一日一定要係 ordinary 咯。咁所以呢件事嘅 probability 係一，合情合理。咁但係個重點其實係呢一度嚟嘅。原來我哋會發覺，當呢件事，如果嗰一日唔係 ordinary 嘅日子咧，佢一定會去呢間鋪頭。就算攞到盡啊，呢兩嚿嘢個份數相除咧，都只會係0.7幾嘅啫。咁即係話其實呢個咧就已經係 P 嘅 least value 嚟嘅。呢個係 least value of 個 P 嚟嘅。或者我試下咁樣講啦。如果我想呢一嚿嘢再質低啲嘅話，我點樣可以做到咧？你望住呢個份數，第一個可能就係令到呢兩嚿嘢可能各自都細啲咁樣。咁但係呢兩嚿嘢係 fix 咗噶嘛？我唯一可以喐嘅嘢就係佢。但係最慘嘅係個0.1819都係 fix 咗嘅喎。你諗翻個0.1819點嚟？係將個一減0.8181噶嘛？咁呢個係 fix 咗噶嘛？咁所以個0.1819都係 fix 咗嘅。咁所以呢嚿嘢咧，你攞到盡都只係0.1819嘅啫。咁就係話，我當呢嚿嘢攞盡嗰陣咧，都係0.720.73左右嚟嘅。咁所以佢咪唔可以太細咯。即係如果你要再細啲嘅話，咁呢個數就一定要大過一㗎嘛，咁咪冇可能咯。咁呢個其實就係成條數嗰個 flow 啦，嗰個真正嘅解讀就係咁樣啦。咁但係都係啲 based on formula 嘅解讀嚟嘅啫。咁有冇得真係好純文字咁樣去解讀咧？我都諗咗一陣點樣用純文字咁樣去講，其實都真係有啲困難嘅。我都試下咁樣講啦。就係因為咧 ordinary 嘅 probability 實在太高啦，即係你搣埋眼求其抽一日，其實佢有80%咗緊嘅機會係 ordinary 嘅。咁就算 Peter 去呢間鋪頭又好，唔去呢間鋪頭又好，都冇可能可以大幅降低呢一個 ordinary 嘅 probability 嘅，所以佢唔可以太細。或者呢個佢去唔去鋪頭同埋 ordinary 呢一樣嘢唔係咁貼近你日常生活啦，冇咁容易理解嘅。題外話，我自己其實唔係咁中意呢條題目嘅 setting 嘅，我覺得有啲奇怪㗎，第一次做，唔知大家會唔會啦。我第一眼諗嘅嘢就係呢一日，你睇翻上面先，呢一日 唔 ordinary，關佢 visit 呢間鋪頭咩事嘅？即係我第一下想像嘅就係，我覺得嗰一日係咪 ordinary，同埋佢係唔係 visit the shop 呢兩件事 somehow 應該係比較 independent 㗎嘛。咁但係呢條題目嘅 setting 咧就明顯唔係 independent 嚟嘅，佢係 dependent events 嚟嘅。咁我係覺得呢個位有少少唔係咁合乎常理咯。即係除非 Peter 呢個人一條友用咗好多咖啡豆啦，咁佢有冇出現咧，會令到嗰一日用咗幾多咖啡豆有好大嘅變化嘅，咁就可能會影響到嗰一日係咪 ordinary 嘅 probability。咁啊，除非係咁樣啦，如果要揀咁樣講都講得通嘅。好嗱，不如咁啦，我用過第二個 situation。呢排天氣唔係幾好啊，我哋假設落雨嘅 probability 好高嘅，假設依家有80%嘅機會係落雨嘅。咁跟住咧，如果佢落雨，你有機會會遲到；如果佢落雨，你都有機會唔遲到嘅。咁你純粹憑直覺咁樣去諗，以下呢一件事，如果嗰一日你係遲到嘅 ，raining 嘅 probability 係幾多咧？嗱，當然啦，我俾嘅資料唔夠嘅，但係唔知你想唔想像到，喂，我有80%嘅機會落雨，咁其實就算嗰日我遲到都好，其實我個 raining 嘅 probability 咧，其實唔可以太細嘅，即係你唔會話嗰日我遲到，但係 raining 嘅 probability 係去到1成咁樣噶嘛。其實呢件事睇落唔係咁 make sense 噶嘛。咁呢個就係個文字上嘅解讀咯。嗱，咁我叫做將幾個唔同嘅解讀都噏咗一次啦，用 formula 嘅解讀啦，即係 tree diagram 又好，或者呢一個 table 嘅 Venn diagram 都好，又或者呢個純文字、純憑理嘅純憑感覺咁樣去理解都講晒㗎啦。咁明到固然好啦，咁但係如果你就咁睇呢條題目咧，就算你唔明，用翻佢第一 part
C2嘅第一 part 俾你嘅提示咧，咁你一樣可以做到呢條數嘅。咁呢一 part 嘅表現，我估未必會太好㗎啦。咁啊，大家拭目以待啦，出到個 report，大家就會知道呢一年呢一 part 嘅表現係如何啦。